我想知咧，你喺國貿做咗幾多年啊？我哋喺2018年到依家嘅話，已經係做咗8年噶啦，喺國貿已經做咗8年噶啦。我想知乜嘢係直火咖啡咧？直火咖啡即係直接用火燒咯，就係區別於依家嘅現代嘅嗰啲熱風烘焙啊。咁我哋依家嘅現代烘焙咧，就係類似於我哋用嗰啲吹風筒啊，去加熱呢個食品。但係我哋直火咧就直接通過鐵鑊啊，通過直接火燒啊，然後去加熱呢個食品，所以佢出嚟嘅層次感同嗰啲熱風係唔同嘅，因為熱風最高到300度左右，但係直火嘅話咧最高可以到800度，甚至乎到900度，所以佢出嚟嘅嗰啲質感係唔同嘅，就相當於我哋咩咧？有啲炭燒牛肉同埋啲水煮牛肉嘅區別。哦，明白。我見你嘅招牌咧有寫呢個日式老派咖啡，咁我想知呢個日式同埋老派究竟佢哋嘅區別係乜嘢咧？事實上咧，本來係冇日式嘅，一直都係老派嘅。但係因為日本人一直喺度堅持呢啲手工嘅同埋直火嘅烘焙，所以咧佢慢慢咁樣咧就喺日本咧就保留得比較多，同埋發展得比較快，同埋發展得比較大。所以人哋就將呢個老派咧就變成日式。好似我哋以前嘅上海啊，沖咖啡啊，100年前嘅上海啊，其實沖咖啡都係咁樣沖嘅。但係因為日本人保留咗，所以就好多人咧就叫佢係日式啦。但係實際上咧應該統稱為老派。法蘭絨手沖同埋濾紙有咩區別啊？佢最主要係個孔棘啊，個孔啊，會比嗰啲紙濾要大，所以咧佢可以按照我哋個豆嘅情況，比如話淺烘焙啊、深烘焙啊，或者係中烘焙啊，或者係個豆係1個月啊，定係1個星期嘅新鮮度嚟調整我哋嘅熱水嘅流速。但係如果係紙濾嘅話咧，佢係比較固定嘅，所以紙濾就有1刀流啊，或者3刀流。就啲水直接沖入去，然後俾佢自己慢慢去流就得啦，就比較傻瓜式嘅操作。係乜嘢原因令到你咁多年一直保留呢個手工去沖佢咧？係啊，因為我哋依家市場上咧好多做精品咖啡都轉做 SOE 啦。SOE 咧實際上就係用個機啊嚟沖咖啡，但係我一直都係堅持手工咧，就係因為法蘭絨嘅複雜度同埋靈活性會比嗰個機械要高，而且咧啲豆嘅情況啊，就唯有結合你嘅手工先至可以更加咁樣好嘅發揮佢嘅口味。但係如果係機械嘅話咧，佢更加適合比較標準化嘅產品或者係標準化嘅材料，咁樣出嚟嘅嘢咧就比較標準化。但係我哋手工最大嘅好處就係可以適應各種複雜嘅情況、複雜嘅材料。咁你呢個最有特色嘅咖啡係邊種啊？我哋最有特色嘅咖啡應該就係我哋嘅深烘焙咖啡。咁點解我哋嘅深烘焙嘅咖啡會同人唔同呢？就係我哋採用嘅係直火烘焙同埋法蘭絨手沖。然後呢，你好似熱風咖啡到深烘焙呢，佢就會變得好苦澀，同埋層次感會降低。但係如果係直火嘅話呢，佢就會將呢個層次感同埋香氣啊，更加好嘅去保留同埋去發揮。就係呢啲就係我哋嘅深烘焙或者極深烘焙，亦即係台灣同埋日本嗰邊經常飲嘅呢種極深烘焙咧，係我哋呢度比較特有嘅。